洪哥啊，呢度香港地咁樣人工咁貴，全部手工做，掂唔掂啊？今日專登嚟香港，我哋今日揾 King 哥入啲正嘢。香港點心。King 哥，哎呀，嚟緊世紀擁抱先。哇，使唔使咁好招呼啊？冇好多嘢啊，粗粗地食住先。 King 哥，哇，件件都係啱新出嚟喎。係啊，呢啲咪你冇攞經典啊？係啊，呢個哇，真係香港啲經典蝦餃燒賣經喎。典哇，透明嘅話，哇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嘢，芝士拉絲蟹黃包。我要食你至拿手嗰隻識游水嗰隻餃啊！咁我包俾你試下，今日包2個獲獎點心。就係紅哥 show time 嘅時候啊！哇塞，有咁嘅嘢散手喎！呢啲係就咁喺隔離嘅，想偷師都好難學喎，你冇翻咁上下多年係嘛？紅哥，你包一隻呢個咁嘅天鵝蛋，最快可以要幾耐？我唔知有幾耐，但係總之冇人夠我快。咁勁！我嚿嘢重新猜過啊！其實呢嚿同頭先嗰嚿唔同㗎。唔同啦，呢度係用嚟做嗰個雞泡卷嗰個紋，嗰個元氣嗰個紋。好有型咁嘅樣喎！呢個就係攞咗金獎嘅話，係啊，呢個係攞到世界全球第3特金獎。特金。哇！好逼真嘅雞泡魚啊！脹卜卜㗎，特別呢條啊，睇下脹卜卜㗎，你唔好講嘢，即刻食嘢。爆米汁啊！哇！啲帶子好鮮味喎。金獎聽講係滿分喎。係啊，呢個唔止啊，本身係特金獎1次。即係致敬嗰個。厲害！你冇嚟，總之就好犀利。精神！你冇嚟，總之好犀利，耶！